今日阿馬塔暹羅，我哋帶咗龍普圖嘅護身符，係由蘆薈製成，第2497年，已經經過 Glossal 機同 ICP-MS 嘅檢查，年齡已經確定係完美嘅，佢已經完成咗。呢個護身符係喺龍普添喺2497年喺長河寺建造嘅時期，阿雅恩蒂姆本人，我哋揀阿雅恩蒂姆，佢係有史以嚟最好嘅護身符，佢係一個由蘆薈製成嘅 Fra Luang Putua 護身符，年份2497大字。可惜呢個護身符係佢個頭上面有個痕跡，佢已經有個缺點，佢係一個被撕開嘅護身符，材料已經消失咗，或者係護身符嘅身體，個護身符應該已經剪咗。我好對唔住，但係佢嘅自然係清楚可見，完全唔會令到佢嘅佛德消失。呢個係通過考試嘅數字，佢好靚。任何中意龍普圖嘅人，呢個係有史以嚟最好嘅。你可以睇下年齡，我哋可以由50歲嘅年齡檢查到佢50萬歲。印刷品嘅形狀係正確嘅，你見唔見到嗰個？我哋清楚咁睇咗檢查嘅每個過程，內容唔同，材料唔同，好清楚，啲污跡全部都係一樣。呢個對我哋嚟講係非常重要嘅，因為我哋要確定要確認嘅年齡。如果有人有興趣，你可以聯絡阿馬塔暹羅。